今日咧我就嚟咗九龍灣有啲嘢搞，咁咧就順便咧就揾咗一個地方咧想拍少少嘢嘅，咁喺邊度咧？咁大家睇住咯喎，呢個地方咧就係 MegaBox 啦。咁你實會話扯 MegaBox 真係有乜咁特別啫？因為我上網睇過咧，因為我橫掂出到嚟九龍灣咧，咁啊上網查過少少九龍灣，睇下有咩地方咧可以拍下嘢或者行下。咁咧就 MegaBox 咧9樓咧，上年2月咧就開咗一個全香港最大嘅動漫衣之班。咁嘅地方咧，佢就話有成2萬幾尺啦，咁同埋有成20幾間鋪咧，係專門賣啲動漫嘅。咁所以我自己都未去過，所以咧我都想上去睇下。咁我哋依家出發啦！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動漫一番街啦。咁咧，周圍環境咧就係咁嘅。行下先，我眼目測就鋪頭真係有咁多間咩？20幾間咩？咁我依家行下睇下先。咁依家我哋由門口開始行下啦。哇！呢個公仔真係好有童年嘅嘢。哇！呢間有我最中意嘅鬼滅喎。價錢都唔貴喎，85蚊啫喎。哇！咁啊動漫，咁啊漫畫書一定唔少得啦。呢度就有你的名字。咁呢度咧就忍者亂太郎。講起忍者亂太郎。近排我同啲表弟表妹喺屋企 gathering， 咁我屋企咧就播咗《忍者亂太郎》嘅真人版，佢哋睇嗱到 O 晒嘴，可能我自己品味有啲問題咯，我自己又覺得幾好睇，佢哋就係話做乜要拍套真人版破壞套動漫？呢度有 One Piece。反而 One Piece 我冇睇過動畫版，我又係睇咗真人版。啲動漫咧唔知點解特別中意睇啲真人版。咁正常其實我喺日本都好咧，行呢啲地方咧超多呢個木質架公仔，整得好靚。哇！呢個鬼滅，咦？做乜得呢幾隻？冇咗炭治郎嗰幾個主角嘅。呢度高達，高達其實佢紅咗好多年㗎啦，但係好奇怪地咧，我係由細到第一集都冇睇過，唔知點解。可能今日星期一，成個商場咧真係冇乜人喎，真係方便啦，可以一個人喺度，冇人阻住我拍嘢。其實佢動漫嗰部分咧真係唔係好大嘅啫喎，佢話20幾間鋪，其實全部都係細鋪。其實如果就咁好快閃咁行咧，我諗嗱，我而家行緊啦，已經你睇到周圍嘅環境，啲鋪就咁多。真係可以話咧，如果你就咁行，即係1-2分鐘就行完，
當然啦，你要停低睇嘢係會嘅，咁但係好似我咁已經行完咯，其實係咪先？嗱，咁你出到嚟，佢所謂嘅動漫區域咧，行到出嚟咧，咁其實已經係玩具反斗城啊，同埋呢間賣嬰兒產品嘅，哇！呢個就冇開門添，呢間就係日本餐廳。成日你見到啲餐廳咧寫住咩內部裝修，其實係執笠係咪？應該我見好多餐廳都寫內部裝修，隔一陣咧佢就接咗啦。冇啦，佢嗰個動物區域真係，我覺得就好細咯。頭先咧個動漫區咧就喺9樓，咁咧再落翻層8樓咧就有個溜冰場。依家時間咧就4點半下晝。啲小朋友唔使翻學嘅咩？點解咁多人喺度溜冰嘅？咁8樓除咗溜冰場之外咧，就其他嘅地方咧，全部都係餐廳。我都有少少肚餓，不如揀一間坐低食啲嘢都好喎。喺度似你啊！我想食呢間就反而冇開，因為得呢間有酒賣，同埋仲有生蠔食。唔緊要，頭先我見到個水牌咧，11至14樓都有餐廳，上去望下先。越冇得飲酒，越想飲添。呢間好似好正喎，有個188清酒放題，冇時間無限添喎，仲要。哇 ！Happy Hour 99蚊啫喎，但佢又冇寫 Happy Hour 到幾多點喎。哇！喺九龍灣飲完翻屋企啊家，同埋又唔知點解冇人嘅喎，係咪因為依家4點半好多餐廳休息咧？暫時好似得呢間選擇啫喎，得呢間有啤酒賣，佢有個下午茶78蚊。如果要啤酒嘅話咧，就加20蚊。最後都係冇食到嘢嘅。我突然間諗下咧，原來我跟住去跑步，飲完酒一間跑，我驚跑嘔啊！唉，好啦，咁啊總結啦，我自己覺得冇乜嘢睇啊，即係嗰9樓嗰個咩動漫一番街，真係嚟嘥有少少嘥時間，好似覺得。咁啊，我而家翻去跑步啦。咁啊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睇完條片，如果覺得滿意嘅，麻煩幫手訂閱，唔該晒。